法師吉祥，你好。嗱，喺過往幾集入邊啦，我哋咧就學識咗喺大自然入邊揾到感恩嘅地方啦，向自己嘅父母感恩，感恩社會，亦都感恩咧佛法大寶藏，讓我哋明白到咧三界六道輪迴之苦，而且咧佛法難聞，我哋遇上佛法咧係有好多值得我哋感恩嘅地方。但係有一樣特別嘅嘢啦，有人就話對你唔好嗰啲人咧，你都要感恩，呢樣嘢似乎好難做到喎。其實係唔難嘅，你諗下，我哋喺我哋嘅一生中係遇見過好多人嘅嚇，咁呢啲人同你結緣嘅咧，有今生結緣，亦都有係宿世，我哋係結過未了嘅緣嘅嚇。如果係你得到人哋嘅幫助啊嚇，得到人哋嘅關懷啊，喺你需要嗰陣時有人幫你啊，咁你梗係要感恩啦嚇。咁如果你話有一啲你碰到一啲同你製造麻煩啊，令到你好難堪啊呢啲人嚇，其實不管你係善緣又好惡緣又好，我哋都要感恩嘅。有好多時咧，大家都會話啊，我同人哋鬧咗交，唔通我仲要多謝對方咩？你喺現實生活中有冇見過呢啲例子呢？有啊，我見過一對師兄弟啊，佢哋係出咗家嘅。佢哋係同住一個房嘅，咁個師兄咧就係一個好要求好高嘅人，啊又好勤力啦，好企理啦，啊對自己個清潔要求啊個水準好高嘅。咁個師弟咧就係粗心大意嘅，嚇亦都係好隨意啊，冇乜手尾啊咁可以咁講係污糟啲嘅。咁你諗到佢哋一齊咁樣住埋一間房咧，好多摩擦噶嘛。咁師兄咧就每日就投訴個師弟咧，唉冇手尾啊，又唔去執屋啊，要我去做嘢啊咁。個師弟又投訴個師兄，使唔使咁奄尖啊？好挑剔喎你咁。咁啊兩個咧就係唔開心。咁啊相處咗1年之後咧，卒之都係要分開。咁啊師弟就去咗第2個道場。咁啊幾個月之後咧，佢翻嚟揾翻阿師兄喎，揾翻阿師兄，佢話要多謝佢喎。咁啊師兄話吓，我哋當日唔係好唔開心分嘅咩？點解你翻嚟多謝我啊？咁個師弟話：哎呀，我去咗第2個地方咧，佢哋讚我啊，佢話我好企理啊，好乾淨啊。啊，原來不知不覺間咧，呢1年你訓練到我去晒我啲唔好嘅習慣啊。我係要翻嚟多謝你啊！所以咧有啲人咧就話啊，有一啲捉你錯處，又或者咧帶麻煩俾你嘅人咧，好多時咧好似面鏡子咁樣，讓你咧睇清楚自己嘅缺點，去修正自己，成為一個更好嘅人。嗱，呢方面咧，我哋就學識感恩啦。咁但係如果喺感情路上方面遇到對自己唔好嘅人，又或者有一啲唔開心嘅經歷，甚至係遇上俾人背叛，呢啲事都揾到感恩之處咩？我咧就有一對好朋友，佢係我好年青就識嘅好朋友嚟嘅。佢哋係由中學同學、大學同學一路去到結婚。佢哋喺多倫多生活嘅嚇，咁佢哋亦都一齊學佛嘅嚇。咁佢哋就係冇小朋友嘅。咁喺90年代初咧，佢哋就喺多倫多翻嚟香港發展。咁佢哋兩夫婦咧都各自去咗一啲大機構做管理階層。咁就先生咧就俾公司就派咗去上海開拓中國業務嘅。咁太太就留咗喺香港啦。咁佢哋都好為事業打拼啦，就買咗一層樓噶啦。咁先生咧就係幾個月先翻嚟香港一次嘅，翻嚟休息嘅。咁就係相安無事咗2-3年之後咧，就先生咧就有一次翻嚟咧，就同個太太講，佢話佢犯咗一個人生好大嘅錯誤，就係佢喺上海有一段婚外情嚇，而呢個婚外情嘅主角咧就係佢一個好年輕嘅下屬。咁而家嗰個婚外情嘅女主角係有咗新人啊，有咗 BB。咁當時呢啲咁嘅情況咧，喺中國咧係要面對刑事責任嘅。咁佢就好誠懇咁樣同太太懺悔啦。咁，但係佢亦都要求太太同佢離婚。啊，佢因為離咗婚，佢先至可以
重新結婚，就申請佢嗰個即係婚外情嗰個主角落嚟生 BB。咁你可以諗到呢個即係我個好朋友咧，佢都係受到好大個衝擊啦。咁佢考慮咗1個星期之後，佢應承咗佢嘅先生。咁至於財產個分配點樣咧？咁佢哋個財產最大咧就係嗰層物業啦。咁當時咧就未供完嘅嚇，咁就我個朋友提出唔要。嚇？係啊，佢主動提出嘅。佢話我嗰層樓你攞去啦，我唔要啦咁。咁當時佢呢個決定咧，好多人都唔理解嘅嚇，包括佢個父母咧就勸佢，你點解唔為自己打算啊？你要保護翻自己喎咁。咁我記得咧，我係佢個好朋友啊，我當時都有揾佢傾過呢件事嘅。佢同我講咧，佢就話冇錯，喺呢件事入邊咧，佢受到好大嘅傷害。佢亦都估唔到佢個人生會好似碰到個電視劇咁樣嚇。咁佢話，但係我諗咗幾日，我諗翻咧呢20年嚟咧，我好感恩有呢個人喺我身邊陪伴我成長。我哋一齊去經歷咗好多嘢。佢話今時今日佢知道自己錯啦，咁唔通我仲唔放過佢咩嚇？我亦都要放過自己啦。佢話如果咁糾纏落去係好痛苦㗎咁。咁佢話至於嗰個資產方面咧，佢話我好感恩我而家有工作能力，我有好嘅能力去再買嗰一層樓。買樓又好，供樓又好，我好輕鬆嘅啫。佢話佢咧，即係佢個前夫咧，佢話佢就唔同啦。佢而家要面對一個組織一個新家庭。佢面對一個好重嘅經濟負擔，佢話我唔同佢計較啦咁。咁當時咧，我覺得佢真係好慈悲啊！我估唔到佢可以去有咁嘅諗法嘅。佢話佢以前咧有啲佛教嘅活動啦，譬如係禪修班啊、講座啊咁。如果你碰到佢個前夫翻嚟咧，佢都參加唔到。佢話我而家感恩啊，我有個好自由、好輕鬆啊！我隨時去邊度都得啊！我唔使有家庭嘅束縛添咁。我哋每個人聽到都覺得好有菩薩心腸，好偉大啊！咁甚至乎佢個前夫嘅太太落嚟生 BB 嗰陣時，佢仲要介紹咗人哋去即係介紹佢去醫院啦，介紹醫生俾佢啊，介紹啲人去揾工人啊，介紹俾佢嘅。而佢亦都好識做，佢冇見過呢啲新嘅太太。係啊，而佢新嘅太太咧，其實係好想見佢嘅，因為想亦都想感恩佢啊嚇，因為人哋即係好成全咗佢哋啊嘛嚇。咁就我記得係10年前咧，我呢個好朋友退休啊，退休咧，咁佢正想係好好咁享受佢個退休生活啦。咁就好唔好彩咧，佢得咗一個重病。咁因為佢又冇細路仔，又獨身啊嘛，咁佢係喺去化療嗰段時間咧，佢個先生就帶埋佢而家個太太同埋佢個仔啊，佢個仔都差唔多20歲啊，嚟同佢見面啊。咁嗰陣時咧，佢嗰家人咧好真正咁樣，亦都係表達咗佢嘅感恩心啦嚇。咁佢哋就先至初次見面。咁個keep 翻一個好似親人咁嘅關係喺度咯。所以咧喺感情路上遇到唔如意，但係至少咧感激大家共同成長過，喺適當嘅時候放手放過自己，亦都放過人哋。但有啲人就話啦，喺生活中有啲事咧，會覺得係個天唔放過我做咗咁多次好人，點解有一啲苦難偏偏要選中我呢？喺呢啲苦難，我哋身不由己嘅時候，都揾到感恩嘅地方。我哋佛教點講咧？我哋佛教講咧，一個人咧係個人生經歷咧係由多生多世嘅因緣果報業力輪迴嚟嘅。咁我哋喺祖師大德話俾我哋聽，我哋呢一生嘅眷屬嘅親人不外乎係4個緣分嘅啫。邊4個咧？其實係離唔開報恩、報怨、還債、償債嘅啫。
咁當一個人佢係譬如話先頭我講嗰對夫妻啦，咁佢個夫妻緣分係冇嗰陣時，你好自然你就會冇咗呢個緣分要分開噶啦。咁同樣道理，你個眷屬譬如話好似有啲弱智兒童或者係天生殘疾嘅兒童嘅父母啊，咁佢哋係要面對一啲佢自己解釋唔到噶嘛。人哋同樣生一個小朋友出嚟係健康嘅，你個子女係有殘疾嘅喎，你要終身照顧佢嘅喎。咁好多人有唔同嘅做法嘅，咁當然有啲人都會好怨啦嚇，亦都有啲人佢係好用感恩嘅心去對付嘅。我有個朋友咧，佢個女40幾歲啊，但係佢個女嘅智商得7、8歲嘅啫。佢兩夫婦咧就係從個女細個咧都好盡心盡力去照顧啊，每日帶佢去一啲特殊學校嘅返學啊，直到今時今日都係仲照顧緊佢啊。佢哋點樣諗咧？佢哋係話大家一定係有一啲好深嘅緣分嚇，呢一世先做到父女啊母女啊咁嘅姻緣嘅。佢話上一世前生前世我哋唔知邊個欠邊個嚇，一定係我哋欠咗佢噶啦嚇。咁我好感恩呢一生可以碰得翻喎，碰得翻我有機會去面對喎。有機會去面對咧，我就將縮細一啲冤結咧，我喺呢一生去解決佢，去償還咗佢。我唔將呢個冤結咧，呢個怨恨咧，去延續到下一生。咁佢就係用一個感恩嘅心去面對佢咯。所以咧喺生活中嘅試煉啦，只要我哋有智慧同埋保持慈悲嘅心，換個角度去睇，就會揾到咧當中都有我哋值得感恩之處。今日非常之感恩法師。